喂，媽咪，Auntie Mary 個仔話今晚過嚟食飯，你過唔過嚟啊？我唔過嚟啦。誒，你幫我好咁招呼佢吓。好啊，咁我整鐵板海陸空酥皮。你話事啦，你嘅廚藝啊，媽咪對你絕對有信心啊。大個仔啦，自己揸主意。嗯，拜拜。喂，新 menu 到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俾啲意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喂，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正啊。好食。叫多啲人嚟食啊。OK 老細寫嘢。係。我整咗呢本書，想之後可以同 BB 介紹媽咪。我而家俾你哋睇下先。書你好啊，林星，你俾我哋睇啊。從前森林裏有一間小屋，裏邊有熊爸爸、熊媽媽同埋小熊，佢哋一家三口都生活得好開心。熊媽媽咧一直都好用心咁樣照顧家庭，熊爸爸同埋小熊咧都生活得好幸福。熊媽媽咧都有自己嘅私人時間，就係看鬼片。熊爸爸因為好細膽，所以冇膽陪伴媽媽。有一日，熊媽媽突然唔見咗，熊爸爸同埋小熊都非常傷心。原來熊媽媽已經變咗天上嘅某一個星星，佢一直陪伴住我哋，仲送咗小小熊俾我哋一家。從此之後，熊爸爸、小熊同埋小小熊在熊媽媽嘅陪伴下，生活得又快樂又幸福。林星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媽咪一定會好開心，好中意嘅。係啊，媽咪以後會喺天上邊睇住你哋，陪住你哋，你哋都要幸福快樂咁生活落去，知唔知啊？哇 ！BB 踢我，可能 BB 都話拉屎啊！我翻嚟正中間，我爸爸好啦。唔該。好啦，咁我哋坐好咗之後咧，就盡量打開手，背對背黐住媽媽。係啦，好，吸啖氣，呼氣，我哋向右邊旋轉啊。係啦，好，慢慢翻嚟正中間，吸氣，呼氣，左邊。喂，你黐埋你至得㗎，咁樣做好辛苦㗎。喂呀，你挨住我老公啦，唔好死頂啦，帶老婆拉下筋舒服啲㗎。好啦，爸爸咧，而家麻煩將個瑜伽波咧擺喺媽媽嘅前面啊。係啦，擺完個波之後咧，我哋就坐喺媽媽嘅後邊啦。係啦，如果爸爸覺得舒服嘅話咧，可以擘開隻腳，盡量黐住媽媽坐。係啦，媽媽可以好舒服咁樣咧黐住個瑜伽波，挨晒落去。爸爸咧就盡量喺後邊攬實媽媽個肚。係啦，媽媽記得要盤腿而坐喎。係啦。我哋做10個深呼吸啊！有啲嘢想你幫下手。咩啊？我想同你傾下偈啊，淨係同你。淨係同我？嗯。喂，男人紳士時間啊，啊，你又迴避下唔該。點解佢又同林星一樣㗎？有啲咩唔同我講同你講？放心啦，唔通會吞佢落肚咩？自由時間，走走走。
點啊？晴晴走咗。嗯。我想同晴晴講啲嘢。你想同晴晴講啲嘢？係，親自同佢講啲嘢。親自同佢講。係。好啦，動作做得好好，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再靠近多少少。係啦。你坐喺河馬隔離。搞咩啊？河馬係你，安姐有嘢想同佢講。佢點同我講？你坐低聽咪得咯。佢坐低咗噶啦，你哋慢慢傾，係咁。啊，你走啦。老婆，係我叫發哥咁做嘅。我信呢一刻，你係望住我，聽緊我講嘢嘅。你一直以嚟都支持我，陪住我。我知道喺你心目中，我係一個乖仔，一個好老公，一個好爹哋。你冇嫌棄過我係一個聽媽咪話嘅媽寶，多謝你，多謝你愛我。我都多謝你愛我，老公。有啲嘢咧，一直都冇講出嚟，因為我覺得總會有機會可以同到你講。下次啊，下次先講。但係原來唔會再有下次。明明媽咪都咁錫我，你又對我咁好，我哋有個乖仔，喺人哋眼中，我生活無憂。但係好奇怪，我好似唔係咁開心。我覺得自己冇資格唔開心啊！你點會冇資格啊？我一直都同自己講嘅，我強項係就得人。只要我一直都係咁樣咧，所有人都會好開心。只要媽咪開心，餐廳淨係做扒餐，咪做咯。只要你開心，唔食豬油渣，咁咪唔食咯。冇事啊，好小事啫。但係原來呢啲小事積埋積埋，冚住冚住，佢冚住咗我個心。我唔知自己喺邊啊！雖然就係咁樣啦，但係我都同自己講冇事啊，好小事啫。但係原來有事啊！對唔住啊，老公，對唔住啊，我從來都冇問過你想點啊，對唔住。呢段日子好似逼我面對自己咁樣。原來我可以同媽咪 say no 嘅。我唔要離婚，我有得揀嘅，我有屬於自己嘅餐廳嘅。
我可以同林晶做朋友，同時可以成為一個教佢做人嘅爹哋。老婆啊，我想同你講，今次咧，我真係 upgrade 咗啦。以後我都會繼續做媽咪嘅乖仔，林星嘅好爹哋，同埋更加需要做一個真實嘅自己，林日安。以前咧，我肆無忌憚咁樣去依賴你，但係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靠任何人，因為我知道我做得到啦。無論你喺邊，你都會一直支持我嘅，係咪？係。老婆，我愛你。我都愛你啊，老公。